Yeah, yeah, I gotta get it. I gotta get it. Yeah, yeah, yeah. Glitter in my drink, it's a galaxy spill. Neon signs buzzing like they got a thrill. Tables of dance, floor the vibe's a big deal. Pour another round, let the world stand still. Hands in the air like we're reaching for stars. Laughing so loud it could shatter guitars. It's a happy hour. Happy hour. Clocks don't tick, it's a superpower. Raise your glass high, let it tower. Happy hour, yeah. Happy hour, yeah, yeah. Happy hour. 咧就係我哋五元素咧第三集，承接上次咧第二集咧，我哋講開流年啊嗰個入戲嘅時間啦。咁今日咧我哋仲有好多咧新嘅體驗咧，再講下嘅。Owen，不如你講先啦。好啊，我哋上一次講過咧，啲戲咧，即係明年2026年嘅戲咧，就會喺今年即係2025年嘅10月1號開始咧就入戲㗎。咁入戲嘅意思係咩意思咧？咁即係因為我哋喺樂書成學嚟講咧，有一個戲係比較需要留意嘅，咁個叫敗呢個戲。咁敗呢個戲咧喺我哋成學嚟講咧係一個重新開始推倒重來嘅一個味道。咁你如果係處得好咧，同埋處得唔好咧，係有不同嘅效果嘅。咁或者可能你改咗，可能會有即係會諗過，咦咁敗係乜嘢嘢咧？我點樣知道係咪自己係敗咧？咁樣咁呢個可以從我哋嗰個姓名嘅筆畫可以去尋找到呢一啲端倪嘅。打比如，譬如你有個名字係通常嗰個名都係3個字噶啦，有一個姓，有2個名嘅字噶嘛。咁你全部加埋咧，即係當然啦，我哋個筆畫咧係以康熙字典為主嘅。康熙字典佢嘅筆畫咧係我哋用嘅筆畫嚟嘅。咁將你嗰3個字加晒嘅筆畫咧，如果係14畫，或者係23畫，或者係32畫、41畫、50畫或者59畫嘅話咧，你今年咧你嗰個際遇咧就會碰到敗呢個戲啦。咁我唔知各位素人，你哋有冇即係大係咪知道下呢樣嘢咧？解釋下敗嗰個戲係咩原因？定係流年係嘛？因為每一年流年每一個人行嗰個運勢都唔同嘅。嗰個戲咧就係我當佢係每9年咧就會碰到一次噶啦。咁其實呢個敗嘅戲嗰陣時就係話啱啱我哋最好喺年底嗰陣時，即係將自己去調整翻，咁然後就迎接明年敗嘅戲咧，其實都有好處喎。咁咧就好多時候係可以將自己過往一啲唔好嘅意識啊，或者係一周邊唔好嘅嘢，咁喺呢一個時間裏面去做轉化、做調整嘅呢度。因為頭先上過啲堂，上佢知啦，係都非常之重要，同埋都係有效果嘅一個係。3個筆畫加晒，就係頭先你講嗰個。係啦，即係將3個字嘅筆畫按照康熙字典嘅筆畫數加起嚟。如果係等於喺講過咧14啦、23啦、32啦、41啦、50啦，或者係59，因為我相信可能係多過59嘅筆畫，可能都唔多嘅。係喺我哋嗰個樂書成日學到呢個叫明局，就係講我哋嘅際遇嘅。咁啊，先今日講際遇先啦，就講其他啲，即係佢可以其他嘅位都可以有唔同嘅嗰個顯示嘅咁樣。嗰個咧就會碰到敗啦。咁碰到敗點樣講咧？就我哋點樣處理咧？咁樣啱頭先啊 S 重講咗，係咧就係話好多人要推倒重來，同埋佢有少少似我哋撥機啊，即係撥個機一樣。將一啲嘢咧唔好嘅清除咗佢，咁咧就迎接一個新嘅一個週期嘅。咁咧就我哋點樣處理佢咧？咁我哋就用一個7嘅方法。7就係咩意思咧？因為敗咧同我哋7呢個數字好有關係。咁所以就我挑選喺我哋事業上邊嘅，有可能即係我自己而家現時係只會有啲問題喺事業上嘅，挑選7個情況出嚟。
譬如可能我家事，可能我家咧好似一路都追唔到某一啲嘅要求喎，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可能性啦。咁咧就揾出7種我哋可以改善嘅一啲或者有問題需要改善嘅一啲領域咧，又逐個咧去解決佢。咁點樣解決咧？譬如個例子，可能我而家可能我上司關係唔係幾好，導致到我而家可能我資源可能唔係好充分。咁你要去將呢個係一個問題之一啦。咁你寫出嚟先嗱，因為你寫嘅時候咧，就將你能量咧係帶出張紙上邊。咁然後咧就喺心裏面咧再去誦讀佢。咁今次做嘅時候咧係以第三身嘅方式嚟去誦讀佢，即係要脫離咗你自己嘅一個情緒。呢個人係乜嘅情況，而家佢老闆對佢唔係幾 happy， 於是乎咧佢有以下啲障礙，咁你又誦讀佢。咁第三嗰個 step 咧就將呢個咧呢啲問題咧去揾出佢個核心嘅原因，可能係你自己喺度猜想咧，我哋自己喺度恐懼咧，咁所以將佢咧轉化成為一個佢嘅真正嘅原因出嚟。咁呢個係需要啲功夫嘅。咁聽完之後咧就好啦。咁我點樣去處理佢？可能我係出自我對自己唔愛自己，所以咧我覺得自己嘢做得唔夠好，可能係咁樣原因唔定嘅。咁所以你就要去揾出呢樣之後就去解決呢個問題。咁就將每一個呢個7個問題裏邊咧揾到7個嘅方案，咁然後咧就去逐一去處理啦。咁呢個就係點樣將呢樣嘢就可以化解到我哋明顯嘅敗嘅氣啦，喺嗰個命宮嘅敗嘅氣啦。呢個就係我哋姓名學嘅一個方法。咁我唔知啊 S 生，我知你上過嘅。其實就唔好咁複雜先啦，簡單化少少啦。其實敗不敗嗰個氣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其實點解我哋要喺年底裏面做大掃除咧？其實最主要原因，你真係要清咗一啲舊物或者一啲唔要嘅嘢。咁喺呢一方面嘅時候，其實點解我哋你有大掃除有2個時間嘅，一個你就喺10月31號之前啦，一個就係農曆嘅年30晚之前啦，就去清好晒啲垃圾啊成啊。咁其實呢一個係你迎接另外一新嘅一年嘅時候，你有一啲新嘅氣象或者啲舊有唔要嘅污穢嘅嘢咧，就清理好。就第2年嘅時候咧，大家都舒舒服服，唔會話太多以前啲舊嘅氣啊喺度。咁呢啲係屋企嘅實質上嘅處理啦，應該係話。咁然後你而家做個人調整嘅時候係好老實講，壞習慣個個都有。咁可能話喂，我壞習慣可能我係好懶惰嘅。咁你咪我立定決心，我出年可能就係要努力啲啦，做人。咁我咪話喂，我今年我咪我過往嘅懶惰咧，都要做調整啦。咁我明年咧就要勤力啲。其實呢個都係啲正向嘅方式嚟嘅。咁其實你要自己去列出7個唔同自己個，簡單嚟講係自己嗰啲弊病啊。或者係同人際啊、公司啊，或者係金錢啊，或者係感情上啊、父母啊、朋友啊，其實好多方面，大家其實知道自己有不足。咁其實呢一度嚟講，你知道不足，其實你要去自己去調整翻，點樣去做得更加好。咁所以就話喺呢一個時間嗰陣時咧，就最好話我今年立定呢啲嘢啦，要做調整，咁啊希望出年會做得好啲咯。咁其實呢一個係你立定咗有個意念嘅時候咧，你嘅意念一轉化嘅時候，好似話喂，我今年我覺得飲凍嘢唔好喎，咁我出年咧一係要飲翻啲溫熱嘅嘢，將身體自己調整翻好啲喎，咁都係一個意念嚟嘅。咁你都可以喺張紙嗰度啊，我過去我常常食雪糕飲凍汽水咁樣，我出年我唔食雪糕唔飲凍汽水啦咁樣，咁都係一種好啊，對你身體一個意識啊。咁呢個都係一個
自己定立一個目標，係啦，咁啊做到自己身心靈更加好嘅方式。其實我自己都有一個經驗，即係曾經其實我係做過幾次拜個工作坊嘅。咁我記得有一次咧，就係當時我同我嗰個細女咧個關係好差嘅。咁我去邊個研究之後我就原諒我自己，點解會有咁嘅諗法咧？同埋咧，其實係咪真係咁差咧？咁我係咪可以做得好啲咧？係咪我每時候諗住佢差，所以佢真係可能更差咧？諸如此類。咁我就曾經係喺個工作坊做過呢樣嘢。咁當時咧係喺10月幾就做，好奇怪地咧，做完之後咧，嗰年嘅12月，我女居然俾咗聖誕卡我。但係你有實質行動嘅，要你改善你要原諒自己，點解有種咁嘅想法？係咪我自己成日覺得自己做即係做爹哋係好高高在上咧？咁我就於是乎咧，我係咪都要求係咪過分咗啲咧？即係我將呢樣降低咗呢啲嘢，於是咧就冇嗰種憎恨心喺度，冇嗰種可以講係唔係好合理嘅要求，我覺得自己咁咧放低之後咧，咁奇怪喎，佢就會12月，即係雖然你冇特別話對個女嘅好，只不過係你自己嗰個降低咗嗰個要求。其實我係冇接觸嘅，我哋OK，即係唔會話我打翻問hello，你最近冇呢啲嘅 change 嘅，冇任何嘅改變嘅 behaviour。咁即係我對我自己內心做一種調整，即係身心靈嘅一種調整，即係冇再呢種咁強烈嘅佢應該翻嚟要揾下我即係冇呢啲咁樣嘅要求。反而咧無端端咧，當我做完咗呢樣嘅調整之後咧，我收聖誕第一次收聖誕咁咧，佢好明顯咧，就亦都係嗰時佢唔知突然間對我嘅態度改變咗。所以呢個我覺得咧好奇妙。所以我唔知咧，譬如我記得即係你都好似有上過，我唔知你有冇咁過，有冇咁嘅經驗咧咁樣。唔係，因為拜嗰年我記得好似係2023年，我係拜嘅嗰年。不過嗰年反而就啲嘢都好順，咁不過你話最大分別同以前係咩咧？就係以前我就中意自己諗到啲嘢就跟住去做啦。但係2023年就係點咧？就係諗到啲嘢俾其他人嘗試，佢有咩提議我都用咯。就唔係淨係用我自己一個想法，就用其他人嘅想法，跟住亦都即係同其他人嗰個合作嗰度係同以前好唔同咯個模式，咁反而個效果係仲好咗，比以前好多倍，即係出嚟個結果即係譬如我哋做表演annual dinner 嗰啲咁樣，咁佢哋有好多唔同建議，咁我都接納，跟住大家去做完出嚟就好受歡迎，咁我就睇到其實真係一個人嘅諗法同好多人嘅諗法，如果用得到咧，原來嗰個力量受歡迎嗰力量原來咁緊要嘅，係啦，咁所以拜嗰年其實我2023年嗰年就冇真係唔差，嗰年成年成績乜嘢全部都唔差，人緣非常好，但係就真係嗰個同人合作嗰個想法接納多咗。因為我自己有另外一個老師講咧，7呢個數字咧，即係其實佢所有數字都有講，咁但係講到7嘅時候咧，佢就話7係一個地球嘅數字，即係喺地球嘅嘢，如果用有形質無形氣嘅角度嚟講，就係有形質啦。啱啱 Owen 你講嘅，如果佢要有一個 change 嘅話，佢喺一個有形質上面嘅 change 嘅話，所以佢會要用到7呢個數字，或者要去到7呢個數字。所以喺佢嘅角度嚟講，如果有一啲嘢佢係冇達到7，無論係7次7日或者7嘅倍數啦嘅時候咧，佢係冇呢個力量嘅。咁有時候可能係有啲嘢我哋做7次好似好簡單咁樣，但係當你做好似例如你啱啱話列7樣嘢，或者你做幾多日，可能到我哋做嘅時候係唔係真係
咁簡單。可能你做到第5次、第6次就唔知點解，或者主觀或者被動嘅原因，你就擺低咗。咁我覺得呢個係可以有一個提醒咯，即係自己點樣堅持一個7字或者7嘅倍數咁樣。咁第二樣咧就係我記得我都有參加過呢個敗不敗。咁我覺得當時對於我嚟講係有幫助，但係嗰個幫助唔係一個好徹底嘅幫助，或者好徹底嘅轉變嘅。但係我覺得唔係在於個方法唔啱，而係在於我當時嘅狀態。即係我有兩次啦，因為2次唔同嘅工位啦。譬如我第一次嘅時候，所以我做嘅當時嘅時候係講緊17年嘅時候。咁其實我覺得你啱啱講嘅嗰啲嘢咧，如果以我自己再去挖深啲去理解嘅時候咧，係我哋響嗰個位願意去望到自己嘅深層次嘅某一個陰暗面，無論係我哋嘅恐懼、我哋嘅焦慮，或者我哋嘅某一啲嘢嘅不足。而第一係我哋願意去望到佢入咗，或者佢好 annoying， 令到你不能不去望到。例如你話你同你個女當時冇聯絡，但係可能就係冇聯絡呢樣嘢好 it bothers you so much，即係佢令到你好煩，即係好嬲。係啦，冇錯，即係呢樣嘢嘅佢激起你某一個情緒，而令到你去到年尾嘅時候，你覺得要搞佢啦咁樣。咁無論我覺得咩一個契機都好，佢可能係一個契機，令到我哋去用呢個工具，利用呢個機會去望翻自己入邊嘅某一個陰暗面。例如嗰一年，我可能表面上係我因為為咗做而做，因為我想試下呢樣嘢咁樣，但係其實係因為我覺得我當時係都好迷茫嘅狀態，我唔知我自己有咩好同有咩唔好，咁我就各種各樣嘅方法都試下，就包括呢一個清醒地而好真實地去願意望到我入邊自己陰暗面，甚至乎可能當時我並唔係好願意接受我有某一個陰暗面嘅。對於我嚟講，當時嘅作用可能就係佢完整作用嘅可能1%咁樣，但唔緊要，我都有咗呢1%嘅作用，而慢慢去推進後邊我個幾年嘅轉變之後，我另一個工位破敗嘅時候，咁我就覺得我當時係，其實我可能我都未 ready 去望我自己個黑暗面，但係當時啲嘢係已經谷到個頂峰，去睇下究竟我做錯咗啲乜嘢咧，或者究竟乜嘢令到當時我個世界成個 upside down 咧咁樣。可能我亦都冇好系統性咁樣列出7樣嘢，但係我相信我做嘅嘢，我記得我有寫日記啊，我有做各種各樣嘅嘢去睇自己揾自己，咁某程度上可能都契合咗呢樣嘢。有冇 exactly 7樣嘢我唔記得，咁但係我覺得係同一個方法或者同一個系統去令到我望翻自己嘅陰暗面，即係等於好似 Esther 講，你間屋好污糟嘅時候，但係唔係你日日污糟你都覺得日日要抌嘢，但係有一個位你就突然間覺得哇，我真係唔抌唔得啦咁樣。咁嗰陣時我就開始去望翻原來呢個舊雜誌真係好耐嘅，就擺咗佢。又或者我點解會留翻佢喺度咧？咁樣又或者呢個膠袋我好中意佢，但係我而家係咪應該抌低佢咧？咁去望翻，所以我反而覺得敗不敗或者所有嘅呢啲清洗工具，甚至我哋符合風水嘅角度你去清理嘅話，係第一我哋信唔信呢樣嘢啦？第二係我哋係咪覺得自己需要呢樣嘢？即係好似我哋而家講嘅咁樣，你可以第一你可以唔信，第二你可以唔需要。係咁就所有嘢都。呢個令到我諗到一樣嘢，因為我初時咧一路咧都有個概念咧，就係要喺敗不敗喺敗嗰時候做啲嘢。我初時有個咁嘅概念，但我聽完你同阿 Esther 講完之後咧，我留意到咧就係其實我哋可以唔需要咧咁死板，要喺敗嗰個時候先做。係㗎，
其實我覺得咧，只要咧喺我哋喺10月至到12月之間咧，揾呢個時間，將我哋心裏邊咧最 concern 嘅，即係最覺得唔舒服嘅咧，最想改善嘅嘢，通過呢個7呢個數字揾出嚟。咁我希望都仲係起碼個7可以用到先啦。咁就然後將佢攞出嚟之後咧，重新睇佢之後，去檢視過佢，再將佢咧數一數佢。即係將啲我哋其實呢個咧係我有啲咩需要係啲咩顯示嚟到我哋想要做啲乜嘢嚟到佢會好啲咧咁樣，咁所以咧其實都可以係一個辦法，唔需要要等到拜先去做都得嘅。其實我啱啱頭先聽完之後，我有一個咁嘅念頭，唔知你哋又點樣去睇？我自己覺得就其實你每日做都可以嘅，係嘛？或者有一啲嘢係每日做，但係當然啦，如果好似我當時咁多17年嗰陣時，我就係諗到。我幾得意喎，咁我就試下得唔得啦，或者抱住一個我去測試下佢得唔得嘅呢個心態，其實我覺得都冇所謂嘅，係啦，都冇所謂嘅，因為 once 佢化為咗一個行動，其實佢就已經係做咗某一啲嘢。係有啲功效嗬。唔係我聽完阿 Linda 講，我就覺得係覺醒咯，即係我頭先去呢度講，即係其實係你定一個刻覺醒啊。即係咪自己呢一樣嘢真係要提升或者要改變咧？咁改變咗，如果真係執行，係咪真係有另一個景象咧？係啦，我就頭先即係 get 到佢嗰個意思，同埋就係即係當然啦，你話我哋年尾係啦，即係希望新一年有好啲嘅嘢啦。不過你話平時。我哋即係就算你話冇嘢做，即係會唔會突然間有啲嘢刺激到你，令到你覺得咦，其實都應該係覺醒咧。即係我覺得有好多嘢嘅人生係啦，健康啊，係嘛，即係有好多噶。我覺得起碼有2點咧，我認為係咪都做得好？係啊。第一個咧就係我哋譬如多做善事啦，因為善事咧可以將我哋個身心靈嘅容器會大，咁可以接入啲更加好嘅嘢。呢個第一個啦，即係而家尤其係香港做善事好多方法嘅，你打個 app 咧，你今次有好多捐獻都好用，可以助學啊支持啦。第二個咧，我諗緊應該係可以成日做都冇問題嘅，我認為就係點樣愛自己啊，即係點樣多啲愛自己。我認為呢樣嘢咧係絕對係可以多做而冇放嘅。所以咧，我諗緊呢啲咧，總之就呢個百搭呢兩樣係咪都加落去，唔會有衰。唔係，如果你講開愛自己嗰樣嘢，我就諗就咩咧？即係因為可能我哋有小朋友啦。其實我成日都覺得香港我哋好多家長咧就係點咧，好錫啲細路仔，明白？所有重點擺晒，但係咧其實佢就忘記咗自己。但係當佢忘記自己嘅時候咧，譬如佢自己嘅情緒或者佢自己嘅狀態或者佢自己健康出問題咧，其實根本就直接影響咗個細路仔，即係以身作則嗰樣嘢，忘記咗自己嘛，你明白？咁冇愛自己，咁啲問題一路出咧，其實佢就唔知原來個問題根本係佢度，就唔係喺個細路仔度。其實細路仔係即係學嘅啫嘛，睇見大人係點，所以有陣時你話我見即係同我啲朋友啊，係嗰啲。即係年輕啲嗰啲夫婦啊，樣嘢，即係見到佢真係好緊張啲細路仔，即係幾歲又話要點樣揾學校，哇！見到佢哋好辛苦啊，真係咁，因為我從來都唔會嘅，我從來都即係個天安排就係咁噶啦，從來我都唔會煩揾學校嗰啲啊，我從來冇啊，又唔會揾補習嘅，即係我冇做呢啲嘢嘅，又唔使翻咩興趣班嗰啲，我冇嘅，即係對個天安排嚟到唔做啦，嚟到做咯。咁我就好輕鬆嘅，都唔錯啊！你唔係即係變你唔要求高嘅，咁小朋友你要合格唔難噶，即係我覺得係咪你要升班唔難？即係我要求就係升班啫嘛，因為我覺得你留級1年就嘥咗時間嘅，我係咁諗啫。咁但係你要畢業都應該唔係太難啦，喺香港，即係我係咁諗咯。咁所以變咗，如果你唔要求高，但係而家就係有陣時好多時，我好多朋友就係佢哋自己要求好高啊。你明白？即係對個小朋友要求高，咁佢又話個社會大家即係點睇佢哋又會比較，變咗佢唔俾咁多嘢個小朋友，又覺得好似唔係幾好咁樣。咁但係最後出到嚟嘅問題係咩咧？好多時就可能兩夫妻
出問題咯，因為大家個教法唔一樣啦。係啊係啊，係啊，即係大家肯使嘅錢又唔一樣啦。即係大家即係又好多時我聽都係嗰啲男仔成日都覺得天生天養噶嘛，但個老婆就好緊張噶嘛。即係覺得點可以天生天養噶？即係成日都係講嘅，好多時都咁啊，兩個都鬧咁唔開心啊，咁變咗我又係影響咗小朋友個睇法。我又聽過以前一個老師，一個外國人老師，咁佢用佢英文嘅，但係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幾好嘅一個，即係作為一個我哋嘅座右銘。佢話咧，點樣先至係愛自己咧？佢話咧就係咧用英文講嘅，佢係 treat yourself as your best friend。佢當你當你自己係你最好朋友嘅時候，你會用呢種方法叫做呢樣嘢。好似啱我講啊嗰個。即係你會唔會即係話甚至乎呢個可能，因為你如果你唔愛自己咧，你係唔識去愛人。係啊，以前你要愛你受自己。咁你如果呢個係你最好嘅朋友，你會咁去逼佢做啲嘢。即係咁樣去，即係用一個身份轉換嘅一個方式嚟去，即係嚟去理解呢個情況咁樣。咁所以，不過我覺得咧，啱啱喺所講就係啱頭先 Linda 講咗7個，我諗我呢個即係希望我哋會大家都去試啊，我覺得注重2026咧，我哋真係試7樣嘢先，跟住咧就咧每樣嘢去揾咗佢個解決辦法，跟住咧佢自己去調整，咁就睇下嗰個效果點樣。咁我諗即係無論係唔係拜，其實都可以做。係，係，同埋係啊，同埋譬如西人唔係好興12月31號，跟住寫自己個 resolution， 我聽出年要做啲乜嘢嗰啲咁，係。即係好興啊，或者佢哋有啲譬如西班牙，可能佢哋唔知要食幾多粒提子，跟住趕響幾多點之前食幾多粒提子，跟住寫啲乜嘢咁樣。但係而家嘅我或者我會覺得呢啲嘢唔係唔得，但係都係好似同你哋風水一樣啦。如果我唔清咗舊有嗰個氣場嘅話，新嗰個就算有幾美好，或者佢有幾好，對於嗰個人嚟講都係另外一個平行時空，佢唔會真正去到嗰度，因為入唔到啊嘛。冇錯，嗰度氣都入唔到，佢唔會響嗰度。所以如果我而家會同人講嘅就係 before 我哋去 make 咩 resolution 寫幾多嘢，甚至乎食幾多提子之前，係要先清咗嗰個7樣嘢。咁好似你哋上一集講嘅有呢個時間嘅話，咁我哋就當然應該係10月開始就做呢嘢，因為我成日覺得睇自己嘅陰暗面或者畫呢啲嘢出嚟係唔容易㗎。即係我哋可能我哋一次喺 Open 你做一次 workshop 嘅時候，佢會去做，但係其實我諗大部分人，甚至乎我當時我嗰次都係啦，我 workshop 入邊寫咗嗰幾樣嘢，跟住我翻到屋企，我覺得咦好似唔係呢幾樣喎咁樣。咁其實再改咧係會再講，因為佢本身就係你越畫越深嘅一個過程。即係如果有呢個時間同空間去做呢樣嘢嘅時候咁，所以佢可能一路由10月做到12月咁樣。咁如果真係有呢個時間同空間嘅話，咁我哋就我覺得係真係應該做咯。做完呢樣嘢先至去 make 嗰啲 wish 去許下啲乜嘢啊咁樣，我覺得會先至可以真係將自己個氣場去做一個 upgrade 咯。係，咁呢個其實即係 Linda 嘅主要嗰個意思就係話咧，即係我哋係以清場立城為主要嘅一個，即係主要個目標。係，咁就算好似阿 Alfred 嗰啲，佢都係一個清理嚟㗎，係咪？即係你哋做嗰啲都係。佢好似就唔係1年做一次㗎啦，係其實佢每個月都可以做啲呢樣嘢。每個月可以靠嗰個月亮嗰個能量去做，係個 full moon 咧可以吸咗你啲唔好嘅，即係感法咁㗎，係啊，即係喺你嗰度係 full moon 係吸咗啲唔好嘅。你哋嗰度唔係，你㗎，我哋係 full moon 還多啲 full moon 係吸，係 full moon 卡，即係 full moon 啊嘛，我係反轉吸，點樣做啊？吸到你㗎，我都係反轉。我係啱。 full moon 咧，我都係聽嗰個老師啦，我哋老師講翻佢話，因為 full moon 咧咁啊個胎咧，即係我嗰個詞就係脹啊嘛，一路吸咗，有吸力喺度嘛，所以佢係吸走你唔要嘅嘢。咁點做啊？點做？咁就你咪做同甜品嘅啫，
攞出嚟啊，譬如可能你啲收，譬如話夠七樣嘢咁，係我最近呢排財務唔係好特別好，咁我應該要改善我自己個財務個處理方法啦，係都可以㗎。哦我呢，OK，個一陣咧要改善啊嘛，即係剔out咗啲唔啱嘅不正確講法。哦，你而家我睇嗰個病唔係幾好，係呢個可能我腳好痛，我都知道唔啱㗎啦。咁可唔可以嗰個即係住今晚 full moon 嘅能力，將我啲嘢去吸走佢，即係啲負嘅 negative 嘅嘢 energy 咧，比較吸走，真係唔適合 energy。用月亮去吸走。 full moon 嘅 energy 吸走。哦，咁然後咧，可能相反㗎，即係我唔知你邊度。唔緊要，你講先。係啊，咁知咧，講而家係即係話咧，都係佢咦，咁嗰啲咩超級月亮會唔會勁啲咧？係啊係啊係真係勁啲嘅。哦，就我打又講我自己一個啊例，我試過喺嗰時啱啱係 Covid 嘅，咁嗰時咧我記得啦，好記得嘅，我上完咗我嗰個老師個堂之後，咁我就唔該將我所有即係對於我修行嘅一啲 energy 咧唔啱嘅不適當嘅，我抽即走。一抽咗之後，第二日咧我就真係有啲感覺，好奇怪嘅感覺，嗯，所以咧係 work 嘅，哦，OK。所以咧吸呢樣嘢咧，對我而家講我係 work 嘅，嗯，咁我咁即係15啊，15逢15。同15就將一啲你唔想要嘅嘢咧，15之後即係隔幾個小時，即係佢有個 full moon 有個時，哦，隔後幾小時，哦，跟住咧就話咁向上揼，睇完之後咧呢啲我唔要，哦呢個，OK，好用㗎，係咯係咯好啊之間啦，同你要翻返嚟嘅，即係我話我想呢個字幫我去吸收，我呢個唔需要。哦。Alfred 咧係咪有冇咩方法啊？有冇其他方法提供下？真係你 full moon 係吸定係富滿加嘅啱相反喺我角度，我唔知我自己係中式嗰啲聽翻嚟，其實月亮係一個陰嘅嘢嚟，咁所以就算好多人話拜月光，即係我又講翻少少中式嘅嘢，啦，係啊，就唔好拜咯。哦，係啊，基本上係屬於陰嗰啲，即係當如你月食日食嗰啲，你又唔好揀去睇咯，啊揀去睇其實個負能量你自己會吸翻。係。係咯，咁咯，喺我唔係要食日食我知，但係佢而家講 full moon 會唔會 full moon 唔好先？full moon 基本上如果常理嚟講，full moon 係好嘅，一個圓滿嘅。但係你話做什麼儀式，我就喺我方面就冇乜做啊。除非中式嗰啲，你話所以我真係講唔係 full moon，我 full moon 之後，之後因為咧佢開始個 trend 咧係慢慢咁樣 decay 噶嘛，啊咁樣去變㗎嘛，所以唔係 full moon 嗰刻，係 full moon 之後隔幾日鐘。係咁 S 上咧 full moon 呢樣嘢有冇咩？咪簡單講咗啦，頭先綜合咗愛自己，其實點樣愛自己嘅時候，大家未必可能聽眾未必攞到重點。啊，其實愛自己咧最簡單一個方式咧，就首先你自己獨處喺一個空間嗰陣時，係然後你問一問，你同你自己對答，你好嗎？你過得好唔好啊？然後如果你係發覺你有一啲停滯嘅或者唔好嘅情況，其實好多時候你喺腦海裏面會湧現咗一紮嘢。咁呢一紮嘢其實你最好就係用翻張紙用個筆去寫翻低出嚟。係咁其實你嗰度就容易啲去整理你自己一啲當其時唔好嘅，或者你問自己好嗎唔好嘅嘢。你就好容易啲收翻出嚟，咁然後依度去做翻調整咧，係會簡單啲嘅。咁嚟講，頭先講個月亮full moon，其實西方嘅天星學裏面都其實有一個係即係去佢哋去祈願啦，應該係叫做點樣去祈願嘅嘢，其實。咩叫祈願咧？就係你冇嘅嘢，你想有啊。咁你梗係將有一啲你唔好嘅嘢去做翻調整，一個正面嘅嘢啦。咁所以喺呢一個裏面嘅時候咧，就係你首先要自己清理咗你自己本身嘅障礙先，因為每個人佢自己一定有幾時清理啊？即係咁喺 full moon 度清理。咪佢啱啱咪用係頭先係用即係要將清理咗啲嘢，咪佢吸走咗。而家咪就係講緊 full moon 係咪清理？係啦，係咪清理先？你嘅理解都係清理。係啊，清理。哦點解要喺
full moon 之後嗰個星期，因為月球嗰陣時係最圓，然後開始進入去陰嘅時間，所以嗰陣時做清理咧係會比較係啦，會比較適合嘅嗰個時間。咁所以喺西方嘅天星裏面都係有教呢啲一啲嘢嘅。聽 Linda 講，我學西方嘅嘅接近，我學嘅同阿 Alfred 嗰個有啲似，就係唔係話個月亮唔得，個月亮非常之得，但係佢會放大我哋嘅陰暗面。OK，所以我自己會覺得唔係話嗰陣時清理唔得，如果係你好清晰咁樣知道你要清理啲乜嘢嘅，而利用借助月亮或者 full moon 嘅呢個能量，佢就會放大呢樣嘢。但係如果某一啲人佢唔知道去做乜嘢，跟住一個好淺顯嘅一個角度嚟講嘅時候，或者好無名嘅一個角度去做嘅時候，反而個 full moon 嘅力量就會放大咗陰暗面呢類。而喺我學嘅幾個西方嘅嗰啲都係，譬如英國佢哋嗰啲有白魔法、黑魔法嘅時候，黑魔法係一定係喺月亮嘅時候。咁同埋即係做壞事。唔係，黑魔法唔係做壞事，黑魔法係其實佢個 fine line 係即係中間嗰條線係好難睇嘅，即係可能大家可能平時有啲人佢哋做咗啲魔法，而家坊間咪好多嗰啲魔法書啊呢樣嗰樣嘅，可能甚至乎佢哋以為自己做咗一樣好正向嘅嘢，或者好正面嘅嘢啊，我想要多啲錢，我想要包，我想要咩？但係佢按照嗰個方法嘅時候，其實佢係做緊一樣。我嚟講係黑魔法咯，咁所以嗰條線係好唔容易睇到嘅。但係最緊要係個人本身佢個發心正唔正咯。咁如果有黑魔法嘅時候，佢一定係會借助月亮，尤其是係 full moon 嘅。有時候佢會叫你攞啲可能個人物品啊，或者甚至乎滴一滴血啊嗰啲咁樣嘅，通常都係即係呢個外國西方啊。係啦，或者而家書好多嘅，就算坊間去誠品又好，其他嗰啲書局都有嘅，有好多嘅。佢或者佢哋有啲月亮魔法，唔知月亮神諭，唔知咩嘢嗰啲咁樣啦。呢啲喺我學嘅角度嚟講，就係黑魔法咯。咁係可以好 powerful，可以好得，但係佢必然會有要攞嗰個人身上嘅某一樣嘢去交換嘅，咁呢個就係即係如果好簡單嚟講，黑魔法嘅有邪門嗬，有邪門係即係如果外人睇係或者我哋睇係邪門，但係當事人做嘅時候，佢可能只係為咗一個好美好嘅願望而佢做咗呢啲嘢。所以我就如果喺呢個角度嚟講，我就寧願你對住個太陽做，就好過對住個月亮做。因為可能你對住個太陽做，佢都會有咁嘅願力嘅。但係佢另一面黑暗面嘅閱歷，至少佢唔會令到佢放大得咁緊要。太陽有冇啲咩講下？太陽做啲咩嘢？係啊，太陽真係冇啊，喺我好似冇人睇過。有，所以譬如喺印加嗰度，唔係佢哋有譬如有啲景點咧，有啲打卡位啦。而家佢哋點解一定去？譬如埃及金字塔嗰啲都係㗎。當你個太陽升到某一度嘅時候，佢就會有一條直線啊，或者英國嗰啲 lane line 都係全部都係跟太陽㗎。咁佢呢啲咪就係佢個 ritual，佢個法事係響太陽升到某一點，或者好似上次你哋講嘅冬至。所以我問夏至嗰個時候，夏至係太陽最高嘅時候去做嘅某一啲嘅祭祀，或者佢做嘅許嘅某一啲嘅願，即係等於嗰人波齊嗰度咯，即係嗰個聖山肉，一下去之後咧，突然間會落咗好多，落翻嚟之後，啲落山就變咗好濃。點解啊？即係佢嗰度係啊，即係嗰人波齊嗰個聖山嘅，係啊，佢冇人去敢爬嗰個山嘅，咁特別，人轉過係嘛？而家仲有人西藏每年去轉山，佢係轉下邊嘅啫，佢唔上咗山。一上山咧，即係有啲鬼佬上咗山，突然間會落翻山之後老咗唔知成10歲。你話嗰個咩？嗰個出名係唔係戲嚟㗎。Doctor Strange 啊，出戲嗰個真正嗰個叫做波波係咩？同埋嗰人咧，我識一個嗰個，我識嘅。北方大法係嘛？佢行一行嗰個圈咧，佢突然之間個腦咧
就咁就翻晒啲好似噴射係咁神奇，哇，好難行嘅個山。嗰度喺邊度嚟？你可能多層要過呢邊嗰個聖山啊嘛，上嚟聖山啊嘛，貓溪幾大啊個圈？幾日㗎？一行我行幾日嘅先至叫行咗一個圈，而佢一路行嘅時候個腦係不停咁轉嘅，佢話突然間坐就轉係好，即係 high 啲嘅喎啊，high definition，啊！將我以前做過咩事咁轉，哇！有一個係 YouTube 有一個好有趣嘅。外國嘅靈媒都係有講過呢樣。不過咧，我係想講嘅就係咁，我想講就係咧，即係我初時講呢個話題就係由不敗嘅，係即係話由10月講起， 10月講到咧，而家咧到我哋冬至之間嘅時間咧，係最理想係做呢個不敗。咁但係咧，其實我諗呢個嗰個越講咧，就覺得其實我哋有好多我哋身有嗰啲唔係好適合嘅一啲能量咧，其實可以通過呢啲方法咧，可以將佢哋清走。係咁雖然我哋而家呢個時間係最好嘅時間去做，但係咧，其實平時我哋啲做都冇妨嘅。係譬如啱講過，譬如好似我哋嘅善事啊，我哋自己愛自己啊，好似即係啱啱 S 講過點樣去經常咁去愛自己啊，即係聽下自己有啲乜嘢。其實我覺得根本就係應該經常問自己你好嗎嘅。咪即係譬如講我自己咧，我以前即係你話未學玄學啊，未學聖學，我真係唔識㗎。即係譬如好似我揾到錢翻嚟咧，我真係俾晒仔女。以為咁係愛自己啊？係，即係我覺得佢哋開心，我冇開心咯。但我唔即係譬如你可能得100蚊，但係你會100蚊會諗啊，咁買俾個仔食蛋糕，啊你咪話定買俾女，跟住買俾老公亞當，咁你最後去到100蚊自己都冇啊！你唔會使喺自己度噶，但係你覺得佢哋開心你就開心咯。咁但係到有陣時啊，好似話齋，好激氣，阿仔唔聽話，阿女唔聽話，老公唔聽話嘅時候，咁你覺得咦點解好似自己乜都冇嘅？就係冇對自己好咯。係真嘅，但係唔識咁諗啊！嗰陣時唔識咁諗，真係唔識。呢個我唯有佢嘅中國人教育，即係嗰度我喺學校學噶啦，屋企渲染噶啦，可能喺電視嗰啲文化渲染啦，我諗我哋多少都係喺嗰度嗰啲係限制得我哋自己，即係對自己唔會咁痛錫自己。我覺得係呢個有關係。冇啊，我真係唔識啊。其實都市人啦，即係個個都要翻工啦，好多時候。咁翻工其實你就全心全意去翻工嘅背後目的就係賺錢啦。咁其實好多時候你有冇擺翻自己喺前面先？其實你去翻工賺錢嘅時候，你身體係需要付出內耗嘅。即係有冇人大家去特登諗下，喂，我呢個內耗會唔會真係會過分咗咧？會唔會將自己擺翻前邊？係咪我要將自己個身心靈做得健康一啲咧？係咪唔使未到病嗰日自己唔識咁諗？係啦，所以我係咁啊，我真係咁啊。所以冇辦法，即係香港個密集都市，你下下咩都係要錢。咁錢嘅背後翻嚟，咁可能你都係以工作形式去換取一啲金錢翻嚟。咁好多時候我哋會 lost 咗健康。咁 lost 咗健康，其實呢度對身心靈係一種唔好嘅嘢啦，已經表現咗唔係一種愛自己嘅。所以好多時候你要擺喺自己喺前面嘅時候，話可唔可以有work-life balance 呢一樣嘢咧，先係最重要嘅呢樣嘢。我覺得喺我而家角度，我覺得已經唔止係 work-life balance，或者 work-life balance 係 balance。對於我自己講係唔會有 balance 嘅，因為 Miss Chow 講啦，佢將佢自己啲錢分晒去俾其他人，我就發覺我以往咧係將我自己所有嘅情緒咧係分晒俾其他人。咩意思啊？而我即係我嘅開心，可能係因為人哋開心而開心，或者我做咗某一件事，人哋開心咗，所以我以為我自己開心，又或者一開始我覺得我自己去做好事嘅咁樣啦，咁。又或者我個憤怒係因為人哋做咗某一啲嘢而令到我憤怒，咁樣去憤怒。咁即係唔跟按人哋咧。冇錯，即係我將我如果有一樣嘢，我記得以前有一本書係講過嘅，譬如叫做 energy currency。即係譬如阿 Miss Chow 講嘅錢係錢咁樣啦。如果我係將我能量變成一個錢嘅話咧，我就係每日將啲能量嘅錢咧就不停咁樣派俾人，跟住自己咧就好似 Miss Chow 咁樣就1蚊都冇，甚至乎係負嘅。咁到
某一日好似我剛才話到一個頂點嘅時候，我就而家有一日我又反轉過嚟，點解我要咁做咧？我會唔會有啲戇居咗啲咧？咁跟住我就不停咁樣去畫，就畫到好似啱啱嘅 Eason 講嘅嗰樣嘢，就係我全心全意地翻工，即係我唔係話翻工唔應該全心全意。我而家反翻轉頭嚟，我會覺得我應該先全心全意咁樣去 live well，去生活得好。然之後，如果我呢個全心全意去生活得好嘅當中，包括我要利用我嘅 ability 去 serve 某一啲人嘅，咁我就去做。包括翻工，但係我唔響，就算我可能做同一樣嘢。朝九晚五嘅時候，但係我唔係為咗我全心全意去翻工，我係為咗我全心全意地 live well，去活得好。咁我會覺得喺呢個時候，我嘅 currency 係擺咗喺一個好似 Miss Chow 你哋嘅投資戶口咁樣嘅，我係會擺咗喺一個投資戶口嘅，因為我做呢樣嘢係為咗等我個能量 currency 去增值。等我能量 currency 喺呢8個鐘頭入邊得到增值，而唔係我一味消耗佢，而我從來冇增值過。所以我覺得，如果當時我係最 lost 嘅狀態，我應該係我喺我嘅能量錢上邊咧，我應該係負債累累。即係話咧，我聽得懂啦，即係你嘅能量嘅 currency 咧。即係你嘅 energy currency 咧係錢，你嘅就係情緒，或者係你嘅可能幫人嗰個心。我覺得我個 energy currency 係所有係即係唔止係錢嘅，佢只係我又反而我自己覺得反翻轉頭嚟，唔係世間嘅錢係 energy currency 嘅一種顯白，一種顯。因為我嘅 energy currency 係我對我自己發揮，即係有幾能有發揮到自己幾多咧？我呢種要求即係我會搏晒命去做一樣嘢，但係咧就即係睇下我自己，哇！我做咁多就好開心啦，即係會有呢一方面嗰種滿足感。哇！呢方面，所以但係亦都有過分，即係有時咧又可能 too focus，就冇咗自己，亦都係會係後尾都係負嗰陣時。即係我又諗樣，咁我即係 Alfred 同埋S 生又係你嘅 energy currency 乜嘢咧？我唔知，我有少少同意阿 Owen 講嘅。基本上，如果你係活得點咧，就係好似有時我好似上個禮拜即係上 Miss 一堂咁講，即係起碼做嗰件事自己活得開心，跟住又方便到人哋又開心咧，其實係相輔相成咯。即係好似唔係好似阿 Miss Chow 咁話，即係專門為晒其他人嘅，咁點解唔係為咗自己？咁當然有啲嘢，可能你做咗某啲嘢，又幫到自己，又幫到人咧。我覺得咁樣係好正向咯。我覺得唔得幫到幾多嘅，起碼你自己唔使蝕。即係好似就算講唔理宗教，即係唔理中方或者西方宗教啊，咁你想去幫人，或者係你做個法師咩都好，咁你自己一定要冇病冇痛先去幫人，都唔知你自己負債累累又去幫人咧，或者你自己根本上有病有痛，咁你點去醫人咧？起碼你醫好咗自己，講好咗你自己身體嘅條件，你先至去幫人咯。咁所以係咯。上個禮拜老師有一樣嘢令我好震驚。你唔知我有冇聽到？你有冇聽到？佢話咧係 David Hawkins 嗰本書講。佢係一個能量嘅超過500嘅人咧，我抵到75萬，75萬，哇！呢樣嘢你話好動勁，因為初時以為呢啲我哋覺得好微薄嘅啫嘛，原來唔係嘅，原來如果你完整啲講，我呢個我聽唔到。係得，老師有講過，即係根據嗰個 David Hawkins 佢做嗰個身心靈嘅 research，講能量方面嗰個 research，佢係一個咧超過500嘅人。能量超過500嘅，咁就好勁咧。500嘅幾乎都去到佛陀噶啦，唔知道我飽嘢到佛陀。咁咧，佢可以抵禦，即係佢嘅 positiveness，即係佢嘅正向嗰個能量啊，係可以抵消到75萬人嘅負能，即係變到100-200嘅人。即係咩意思咧？唔好以為你能量，唔好以為你做嘢做得少，睇你做少少嘢咧，
你假設去到起碼唔好話500啦，400鬆啲都好啦，啱，你都可以抵禦好多人。咁啊，即係話咧，你嘅嘢係 mean something，唔係話咧每樣自己好微薄，呢樣令我好 encourage。係如果500就係愛咯，我抄爆表係。如果以能量錢嘅角度嚟講，就係或者能量貨幣啦，唔好講能量幣啦，講 energy currency 啦，能量幣啦，就係如果佢500個人，其實佢個能量幣嗰個戶口係有好多嘅，即係好多，因為佢500啊嘛。咁但係普遍我哋無論你幾多人嚟講，你都係可能100甚至乎負嘅就唔好計啦，你負嘅就越多就自己越負得多啦。咁所以佢攞嘅佢一個擺喺500，好似我哋會計嗰啲 balance sheet 咁樣，一個500嘅呢邊係負咁多嘅，所以佢咪一個人可以抵消抵消嗰樣嘢咯。咁所以其實如果係負面嘅嘢，其實係真係即係越少越好啊嘛。即係 balance sheet 入邊係咪負債或者負面嘅都越少。所以成個世界都唔同啦。我突然間諗到就係嗰次，即係譬如講緊上2個禮拜之前香港嗰次事件啦。咁我當時我係喺上海噶嘛，所以我知道嘅時候已經係講緊第8、9個鐘頭咁樣。咁但係當時都係 ongoing 嘅，即係我第一刻我就覺得我翻到酒店我就覺得哇，我好想知道發生咩事啊，點啊。但係好似當我睇咗20分鐘嘅嗰啲。碌咗嗰啲 social media 之後，我就真係叫自己擺低，係啊，因為我唔知我自己當時嘅狀態係究竟係100啊，抑或只係50，跟住但係我睇咗25分鐘之後咧，我可能我已經結果係負300啦，跟住我覺得我 afford 唔起，即係我個能量幣戶口唔得啦，我已經穿咗窿啦，跟住我要擺低啦，所以我覺得係，但係我又講翻後尾嗰幾日，我真係我有時候睇，其實我覺得係好多時候係真係睇翻嗰啲 comment 咧，係有一啲可能將本身個磁場或者將個戶口拉到負幾係，但係總有一啲人佢講嘅説話咧，係令到嗰個戶口去翻上一個0以上嘅嗰個角度。所以至於第2日啦，我就即刻係曬咗4個鐘頭。係啊，又好彩喎！第2日有太陽，因為唔係朝，所以你會揀太陽，你唔會揀曬月光。係啊，我一定曬太陽㗎。係啦，咁我由即係中午啦，12點曬到4點鐘，哇！真係個面都紅卜卜樣嘢，咁跟住就買即係買一杯凍嘢。咁但係就個人個感覺係舒服啊，係啦，即係望住個海啊咁樣咧，即係個感覺，因為一定要個人去翻正向啊，成個人都感覺要舒服。係，如果唔係咧，就即係好似話齋，我如果自己 negative，我翻到屋企自己 negative 啦，我又唔想影響啲小朋友。係啊，即係個能量，我覺得即係我哋即係有陣時，如果我哋有學員，應該我哋自己都會感應得快啲啊！係啊，感應得快啲啊！咁變咗我哋就亦都會知要調整咯。係好似阿 Miss Charles 先咁講，之前都有個經驗嘅，就去咗香港某個地方嗰度睇嘢啦，深夜咁就點解要深夜？探靈啊你？靈探唔係都唔係深夜，應該係話傍晚啲時間啦咁樣。咁去完咁嗰個地方都出名勁，有邊度啊？啲支嗰啲嘢啦，係啦，唔好講邊度啦，大家，總之去到你覺得係一啲負能量嘅地方，咁我發覺去完嗰個地方，我自己都有啲暈暈地嘅，即係大家會有啲頭痛嘅現象啊，或者係有啲個心不在焉啊，嗰個感覺嘅，係啦，咁啊後尾就出咗去翻市區啦，咁啊撞咗另外一個朋友，個朋友就同我講：喂，你頭先去咗咩地方啊？我話去咗乜地方咁樣，話喂後面有嘢跟住你喎咁樣，我話係咩？你個 friend 睇到嘅，係睇到嘅。咁佢話咁，我話咁點搞啊咁樣？咁話你睇下有冇即係宗教信仰啦，有宗教信仰就去翻啲我啲寺廟啊，
頭先Miss Chow 講係其實好最簡單嘅方法，就係希望你第二日有日頭，唔係陰天可能有好光，咁就出去曬下太陽，然後飲翻個可能有個寶字頭嗰啲咁嘅飲品，係啦，咁啊即係排下身體有啲負嘅氣啊，或者係清理下身體啦，嗰個情況，其實真係曬到自己紅卜卜咧，都有個好處嘅。其實我自己覺得個身體就係我哋自己嘅農耕嚟，即係我哋自己嘅指南針，即係佢可以話到俾我哋聽，邊度東南西北或者邊度所謂正向係咩？好似我上泰山嗰陣時，雖然我病到係咁咳啊咁樣，但係個太陽係從來冇離開過，即係從來冇離開過。跟住佢哋話：唔係個個上泰山都咩？我話唔通落雨？佢真係我哋上次嚟就落雨咯。咁係啊，跟住你啱啱講，我又諗翻起上個月我哋我去澳洲嘅時候，咁有一個好似好出名嘅 beach， 我唔記得邦大 beach，即係由呢一邊行去嗰邊咁樣。咁我朋友就話：不如行下山啦。咁睇個地圖可能都係行個零鐘咁樣。咁我當時我就冇出聲，因為我就覺得我唔知道 yes or no。咁我唔緊要啦，咁我行下先啦。咁跟住咧就好大太陽，跟住一路行，沿住個海邊行，跟住就開始陰啦。跟住係啦，跟住我就開始好似仲係唔係咧？咁我開始身體有啲反應，但係因為我哋3個人，咁隔離嗰2個用好興致勃勃咁行啦。咁我諗緊死啦，佢會唔會打斷人哋嗰啲即係興致啦？係咪同埋係講緊2、3點嘅時間，同埋澳洲仲係春夏天咧。跟住再行多，我諗1個巴士站度咯。咁因為我哋就話如果唔行就搭巴士咁，但係嗰啲巴士好耐㗎嘛，你知澳洲嗰啲巴士。咁行即係大概行咗未夠1個巴士站。跟住我就見到，因為佢係海灣㗎嘛，所以可以由呢邊望到對面嗰個懸崖啊。咁我朋友仲指咗懸崖，因為我哋就係行去嗰邊。跟住我一望，哇！喺嗰啲水氣多到，我連嗰個山都望唔到咁滯。即係你都感覺到嗰個落緊雨啦。唔關落唔落嘅事，係個人係陰即係水氣都望唔到。跟住個太陽就即係我頭頂嘅太陽開始慢慢見唔到佢啦，同埋開始咧係。當時我記得係經過一笪草地，係類似佢哋唔知天文台直之類好多狗喺度跑嘅，咁好似鮮明連好多人氣啊，好多咩咁樣。因為我一邊仲同自己講，我諗多咗啦，因為有好多動物喺度咁樣。跟住但係突然間咧，另外一邊度嚟啦，我就見到好多烏蠅。即係雖然澳洲都係，但係我真係正常嘅地方係冇烏蠅嘅。突然間好多烏蠅，直情咧有一啲係真係衝住我嚟，跟住我突然間覺得哇得啦，即係。個烏蠅已經咁提我心，如果我再行過去，我就真係麻係啦。跟住我就真係我就同你講，我話唔好翻轉頭。咁佢話點解啊？咁我話唔好問點解先。我哋跟翻個太陽先。我話你睇嗰邊都冇太陽。係咯。咁當時我哋就要去翻巴士站啦，咁等巴士啦。咁我哋其實就喺2個巴士站中間。咁前一個又得，後一個又得咁樣噶嘛。咁我就本來想碌個 Google Map，點知就冇信號就碌唔到。咁我話另外一個朋友就話咁行翻轉頭啦，我想望啱啱嗰條路嗰個咩景去打卡咁樣。咁我哋就因為咁樣而行咗翻轉頭。咁行到最近嗰個巴士站，呢啲巴士好耐都未嚟。最近嗰個巴士站佢有位坐嘅，但突然間又有好多烏蠅喎。跟住我話唔得，繼續行。跟住咧再下一個巴士站。咁就突然間就好大退。我話咁就喺呢度等啦。咁我就再碌翻個 Google Map 啦，佢出咗一地。跟住之後咧，到一望嘅時候咧，我就我原來啱啱嗰度，如果我哋再行落去，就係個 cemetery， 就係一個農場，直情個巴士站個站名就係叫乜？跟住我話好彩就係咯，唔緊要，因為我哋凡係搭巴士都會經過，到時睇下係咪係啊，所以應該會係咁樣嘅，即係個能量係好唔同。我想問翻點解擺不擺嗰度用7嗰個數嘅係咪？頭先話要復卦，即係反正由個坤卦轉到咧，全部陰之後一去就轉翻陽。個復卦用復卦係第7嘅，即係嗰個，因為佢係行咗6個卦之後見到第7個。係，我需要啲收7點嘢出嚟，跟住自己啱喺個夠用個7嗰個字。係，咁所以自己啲收7點，跟住自己又諗翻7個 solution 去 solve 佢。咁但係如果真係做唔到7個 solution，力量唔大啫。係啦，
其實啱啱我亦都話講啦，即係其實咧佢好明顯咧，啱啱講話喺即係冬至之前，即係要做好呢個七個係嘅修復，係或者係啱啱講即係將一啲七個嘅唔好嘅嘢咧去即係去吸走嘅。係咁呢個咧係最好嘅時間，咁所以佢效果係最大嘅。咁但係咧唔等於我哋平時做冇用啊嘛。係咯，我就係諗緊，即係平時你諗到有啲嘢唔啱，其實嗰陣時都即係好似諗法性。實講佢我而家唔開心喎，咁其實咁應該要有即時處理咯，係啦，即時處理咯，係。不過咧，即係講話咧，最 best 即係好似你喺清明去拜山，係啊，最要係啦，係你平時去拜都有啲效果。係個數字都會有佢個後邊嘅 portal 同埋個力量。咁所以如果佢就如果可以做到嘅話，就係7咯。又或者如果做唔到嘅時候，又點解會做唔到咧？咁樣咁如果喺地球嚟講，剛才我哋係講緊一個轉變啊嘛。所以我學嘅就係話，如果你想喺地球上邊實現某一個轉變，我唔知可能去到火星係另外一個數字啊。咁但係喺地球而家呢個時空嚟講，都仲係7咯。咁我哋7係如果講緊係有形質嘅話就係7啦，但係如果無形氣就係另外一個數字嚟嘅。所以如果你要喺無形氣上面改某一啲嘢咧，係另外一個數字。你知唔知咩數字啊？我知。OK。咁最簡單嘅數字係11咯。譬如你但無形氣點樣計11？唔係無形氣咪就係有一啲，譬如你心源啊嗰啲咪無形氣。咁你而家你要清理某一啲嘢嘛？清理嘅嘢係你一個喺地球上面，即係已經執咗嘅嘢啦，係啦，已經有咗執嘅嘢，就你要清理佢啦。咁咪但係如果你要 refresh， 你要某一啲嘅願望啊咁樣，因為佢通嘅通道係唔一樣，可能係你個心。咁嘅時候，佢就係11或者11嘅倍數。即係11件啦，即係譬如你講嗰樣嘢11次，跟住22次，11個倍數啦。咁但係如果你要清理某一樣嘢，你就7、14、21等等嗰啲咁嘅嘢。因為我記得咧，如果我冇記錯咧，我哋嗰啲練嗰啲密宗嗰啲咧，係7次喎。係啊，密宗咧，密宗嗰個短袖咧係7次喎。所以呢個都有趣，都有趣。係有幾個21係啊，有幾個唔同嘅，即係應該講每一個數字都有唔同7嘅，都有唔同嘅通道嘅。譬如3到9都係通道嚟，不過做係咯唔同嘅嘢做。就咧有幾多次嘅，係有個 number 嘅，即係 fix 㗎，唔可以亂用。108咯，多數普通師傅就108。總之就一定唔係8啦。所以唔千祈唔好用，唔好用108次。108次唯一一次一個 size， 一個 size 一組。哦，係啊，因為108係9嘅倍數，9都係一個通道。即係所以你佛珠咁練都係108，咁練啱。我嗰陣時我就發覺原來36都係因為3、6、9都係通道，但係我就發覺原來8並唔係一個 lucky number， 即係喺呢一個 concept 入邊，8唔係一個 lucky number。好多咁大範我都唔知啊！其中玄學係8係好，但係嗰陣時都講過喺大陸北方8係唔係一個吉數，唔係一個 lucky。係啊，所以佢哋買樓唔會揀8號啊咩？8係一個反覆嘅，喺我學嘅嚟講，8係一個神魔一體嘅數字。係喺生命數字8係一個無限嘅循環，因為咁寫啊嘛，所以你所以有好同唔好，係你自己點樣扭轉。其實講緊一個 balance 喺生命數字嚟講，如果8係頭先講喺7啊，類似嗰啲7係代表你嘅7輪咧，要平衡翻所有嘢咯。咁6係心與頭嘅連結咯。咁所以喺即係我即係咁講，各門各派嘅數字嘅定位係有啲唔同。係4係空間嘅，4係一個空間，四方形。佢可以係地球嘅空間，亦都可以係其他嘅空間。所以4係一個空間。所以4唔係一個，即係唔似3、6、9、11嗰啲通道，即係嗰啲可以轉嗰啲。4同7都係
咦，可能空間有可能啦。下一次可能係一個好嘅一個數字。可以但係你話如果清嘢，我都唔知啊。頭先講如果大家清，其實都冇咩清啦。如果喺七咯，佢講係係七，但係如果喺我角度，如果個中國嗰啲角度拜神，你都係還神咯。我知如果大家拜神喺冬至之前要還神，係係就即係你唔好等到，因為啲神如果去到年尾或者初幾嗰陣時，其實佢會上翻去，即係跟我師傅。佢會上翻上面做翻佢哋啲嘢品報啊咁嘅嘢，咁佢哋做牙初二十六做牙，其實有啲上面有啲神落嚟係幫你做，所以好多鋪頭係初二十六做牙嘅，就係咁咯。咁所以即係好多例咁，對於拜神有啲初15一定要拜，即係要裝香。其實我都講，我而家學佛啊咁耐，其實都講心咯。如果係有啲好似我日都朝頭早念下經啊，就舒服啲咯。同埋有啲嘢就，同埋如果你信我哋中式嗰啲，我成日講係最平最經濟，即係你念經，其實念經又可以對周邊你嘅負能量，或者對啲往咗生嗰啲有回響俾佢，即係你信有呢套嘢咁，或者你就算西洋一套我師傅贈俾我觀音經，我唔可以講得嗰套，唔係出邊街嗰啲嚟嘅。但係如果譬如我哋念一個譬如話心經咁樣，心經都得，但係如果出得街我唔知啊。有一句就頭先你話有7個字嘅嗰個咒咧，就我師傅叫我唔好念啦。係啊，但係坊間好多呢個念係。咁你念咩？你如果係屬於我哋宗教咩南無觀世音菩薩啊、南無阿彌陀佛啊，咁你就十念。因為聽過唔同頻道，所以講咧，就算你一個唔識嘅人咧，你可能你有陣時感應到唔好嘅嘢，你念咧或者瞓覺俾嘢擲啊，我聽都會有幫助嘅。係啊，即係基本上嗰啲就好 general， 大家都識係啊，嗰啲又冇乜傷害性嗰啲啦，係啊。但係頭先講嗰7個字嗰啲，即係個人意見啦，係有啲就唔好咯，係啊，即係我講7次啫，我冇講7個字。係啊，咪有一句咒又係唔係6個字嘅啫咩？你可以咁講嘅，係，即係你係講緊嗰個，係6個字嗰個，係啦，咁就唔好，因為我以前都咁樣，但係我師傅同我講咗呢句就，因為係啦，好似麻麻地嘅，係，但係有啲係好嘅，因為嗰啲屬於偏呢度嗰啲嘢嘅，係啊，咁所以係我唔講得出口嗰啲嘢，係。咦 Elsa， 我想問你咧，佢哋你啱啱講緊西洋占星嗰啲咁樣啦，我想講下呢個我想問下呢個赤馬紅羊係嘛？咁你哋呢個西洋占星啊，或者呢啲咩水星、木星嗰啲咁樣，有冇呼應嘅內容啊？其實有呼應嘅內容，不過可能呢個要用翻係手架先，可以啊，可以啊。我哋會即係如果講緊而家流行講嘅赤馬紅羊咧，咁係我哋最主要係睇翻個火星啦，冥王星啦。咁如果呢度係有一啲唔好嘅合相嘅時候咧，咁其實驚個世界嗰個動盪嗰個情況會大好多嘅。咁不過可能要翻去搜集下資料呢個先行先再講。我哋出邊師傅都講咗好多，因為我唔知上幾集有冇 mention 到，即係赤馬紅羊。當然赤馬紅羊喺60年前啊發生一啲香港上一次冇香港暴動咯，或者再上一次就乜革命類似嗰啲咁嘅嘢咯，係啦。咁所以喺世界你想 search 好多 YouTube 都會講翻每60年啲，因為你話夾唔夾埋離火，我唔知點講啊。但係赤馬紅羊如果純個天干地支嚟講，赤馬咁啊，梗係火重啦。但係紅羊我唔知啊，但係我聽另外嘅師傅講，紅羊嗰年咧，即係赤馬都未算最大鑊嘅。咁紅羊嗰年可能有爆類似瘟疫嗰啲災病出嚟咯。係啊，咁丁未年係較差過丙午嘅，係，但係表面上就好多都話開始頭嘅。咁但係唔講啦，上面好多坊間好多師傅都講。
就算過完呢2年都未乜 recover 嘅，係啊，咁所以你要等多幾年。所以就算前幾年聽某啲師傅講，你都呢幾年最好盡量未雨綢繆啦，唔好亂使錢啦，盡量係儲翻多啲錢應急啦，因為可能即係等於你屋企儲定幾包米喺度啦，咁你儲定多啲，咁你自己有糧餉咯。係啊，就係咁咯，經濟環境都係麻麻地咯，係啊。阿 Owen 咧，我你自己啲師傅有冇講啊？我比較正向，啊，即係講丙午係嘛？你先丁未講正向。哦，因為係我見到，因為我係除咗聽完之後，我都睇下嗰個世界環境。我覺得而家落真係趨向好啊。哦，OK，我自己嘅正向啊，可能有人話我係乜咩師咁啦嚇，我比較正向啊，係咁，我覺得未必係調查。係因為咧，我因為我入朝見到而家中美個關係收入可能很少，可能少。係咯。係咯，咁我覺得咧就係唔係咁差咯，我覺得。因為咧而家今日緩和咗，根本上而家成為一個 G2嘅一個世界格局咯。所以咧，反而可能係我哋可能係啲細國家咧，本身係可能喺度想通過呢個真空咧搞啲嘢出嚟，可能咁樣亂。我覺得係咁嘅，所以我覺得我唔會咁睇咁差。咁係，因為我理解咧，赤馬紅羊咧其實只係一個政權嘅更迭啫。係係政權更迭，所以咧，我覺得更迭可以係 smooth，係可以係 abrupt，即係可以係。咁我覺得而家嘅世界應該係比較平順，我係咁覺得。但我個可能係另類少少嘅，啲人團隊我係冇所謂嘅，咁我係有自己嘅睇法㗎嘛。係啊，可能又話亂啊，但係我覺得因為我睇過幾個咧，佢話唔一定係亂。我會覺得係極端嘅，但係我都視乎個人咯。即係我個人我唔恐懼，因為我覺得如果所謂唔好嘅嘢嚟講，其實而家剛剛講咗咁多赤馬紅羊之後，已經個恐懼指數已經好高，所以我會覺得我自己唔恐懼，同埋咁我只能夠做我自己做好嘅嘢，就係將我個能量幣即不停去，因為我同意下，因為你當每個都講話好差嘅時候咧，一個人嘅準備係唔會咁差嘅，因為啲差咧就係咧 unexpected 嘅，但係點解出現一樣嘢咧？你係完全冇人準備過，乜足咁啊？但我覺得會係極端嘅，但係我覺得係唔需要恐懼，即係我自己覺得係會係極端。我過去呢幾個月咧，我其中一個老師就即係開始教我哋盲派八字，我學啦，我就覺得反而呢一個咧，佢真係好。佢講到咧陰陽咧，其實呢一個世界無論去到任何嘅時間或者任何八字都好啦，其實個天係自然會平衡翻。即係反而我覺得佢呢一樣嘢好，即係以前咧學八字咧就好似死局咁啦，嚇得唔得？咁啊咁啦，命數就係咁啦，得唔得？OK，咁但係咧反而盲派八字咧，我就覺得佢好係咩咧？就係佢入邊教到個道理就係其實個宇宙自然會將平衡同佢相對嗰樣嘢係會引出嚟，而令到佢調整。咁所以咧。即係就算你幾差個命又好，係或者幾好嘅命都好，其實相對嗰樣嘢根本喺個宇宙裏邊咧係存在嘅，不過你有冇引導到佢出嚟啫？哇！咁我又覺得好正面啊！我聽之後佢話，即係佢話金木水火土其實不嬲都喺度㗎啦。點解你會覺得係欠缺咧？只不過你引導唔到，你攞唔到出嚟，你唔識用啫嘛。咁我覺得係喎，其實金木水火真係。都係同噶啦，唔會欠缺一樣嘢噶。但係就係因為可能一個 mindset，人哋話咗俾你聽，哇！你欠呢樣，我欠嗰樣喎。咁你就覺得好似自己欠缺咗。但係其實佢話根本所有嘢都喺個宇宙度，你識唔識引導或者叫招感佢出嚟嘅啫。係啊。咁我就覺得好正面。即係我聽完之後，哇係喎，咁即係其實幾差個命都，如果我明白到個平衡點係乜嘢，邊一樣係佢相對嘅嘢。咁以前喺我哋角度就係衝啊嗰啲就係唔好噶嘛，你明白？有啲師傅覺得啦嚇，係有師傅覺得係啦。咁但係我自己跟咗2個老師都唔係咁講噶嘛。咁變咗我就更加覺得，咦其實原來呢個世界就係要呢個相對嘅嘢出嚟先令到佢平衡嘅喎。咁所以譬如頭先你話阿 Owen 或者阿 Linda 講得好，即係我都同意，我都覺得係改革咯。
即係今年改革係啦，可能重新換一啲新嘅班子或者一啲新嘅方向。不過你話對嗰個人佢覺得好唔好？因為其實你話成個世界大環境，就算係好嘅時候，都有人覺得唔好㗎。係佢自己想法嚟㗎嘛，佢自己嘅感受嚟㗎嘛，係咪先？即係幾繁盛以前，佢哋都可以覺得唔好㗎。但係你幾差嘅時候咧，都有人掂㗎喎。係啊，啱啊。係啦，即係就係你點去攞嗰個平衡點咧？舉個例子，大家好熟嘅 Covid， 2018年底發生，即係應該係19年發生。4年仲差啦。而家點解仲差落去？你明講咩？即係就係 Echo 翻嚟講啊，即係究竟即係仲可以有咩差過 Covid？即係個抵抗力其實大家強咗啊！我想講就根本上咧，即係你嗰個差同好嗰個標杆喺邊度？係。我覺得睇運勢喎，或者個人運勢。冇錯啦，所以你反轉嚟講，嘅時候都有好好運嘅。係啊，有賺錢，有。咁嗰個氣氛好好啊，但係睇唔到嘅喎。係。我哋睇嗰啲咩嗰啲命冇話咁差嘅。係咪講咩啊？即係所以其實可能真係唔係咁差咯。係啊。係啊。但係我哋個感覺好差，因為冇得出街唔成嘅。唔係你同埋睇唔到前景嗰幾年，幾時會吸？但係而家我經過之後咧，我係咁嘅，我有一定嘅規律嘅，有個 recover 嘅，係嘛？即係我以前未見過啊嘛，要天撒錢落嚟嘅，即係嗰時 helicopter money 我哋冇人諗過，你真係會發生嘅，佢會派錢嘅，我未試過，即係原來有方法處理嘅。其實我想講就係咁。即係或者老土啲講句，即係你喺地頭除咗生死之外，其他都都發生嘅。係唔需要驚。係。所以反正邊度講好，其實嗰個你唔好恐懼咯，反而驚就蝕晒啦。即係根本上，即係老師講嗰個一句説話，嗰時我跟個老師講，佢話你而家咧係一張你冇攞到，你冇去攞到個貸款咧，俾緊利息。如果你係恐懼嘅話，咁你幾時間？咁你即係咧俾緊利息嘅已經，咁你嗰個錢你冇。咁咪唔係你根本冇借到一次，係唔會發生嘅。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比喻。咪所以即係有陣時，即係好似話齋保持自己嗰個能量，即係高分啲，正面啲，係嘛？即係就算遇到咩事都好咧，即係自己都有能力去處理，係嘛？頭腦清醒去處理，咁就應該都搞得掂就得咯，係嘛 ？overdraft 好多錢啊，其實同埋平日嘅修練好必要咯，所以去到嗰一刻，即係譬如我睇即係嗰個咁大嘅事件，有啲人就算佢可能外邊睇佢個遭遇非常之糟糕，但係聽佢講嘅嘢都好正。係啊，即係好難頂到住。係，即係你睇好多即係災民佢哋訪問出嚟，都係好識感恩啊！即係咯，即係你覺得香港人個素質好高啊，真係好高啊！係啊，真係啊！嗰啲阿婆嚟嘅啫喎。係啊，即係普通嘅市民啊，真係普通市民咯。係啊 ，OK。嗱，咁我哋今日咧就差唔多啦，好嘛？咁我哋下一次咧，我哋又可以大家講下先講嗰個生命數字又得啦。或者講下嗰個你話除多啲資料，赤馬紅羊，我覺得都可以嘅。係啊，都可以嘅。OK，咁我哋今日係咁多咯，好嘛？好，下次見，拜拜。Another round, let the world stand still. Hands in the air like we're reaching for stars. Laughing so loud it could shatter guitars. It's a happy hour, happy hour. Clocks don't tick, it's a superpower. Raise your glass high, let it tower. Happy hour, yeah, happy hour. Yeah, happy hour. Oh, happy hour, okay. Happy hour. Lyrics on the wall, graffiti and rhyme. Cheesy pickup lines like they're worth a dime. DJ drops the beat like a ticking time, and we're lost in the glow of the night's prime.